好歡迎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嚟到今天我哋晚上嘅講座。咁我知道咧，抑鬱症係一個好複雜嘅現象，其實咧唔係咧一個零鐘頭嘅晚上咧可以完全嘅覆蓋。好清楚咧，就係今晚我哋嘅主題咧係從靈修基督教嘅靈修同埋咧係心理分析嘅角度去切入呢個問題。我哋都會用埋一個文化嘅分析嘅層面去睇呢個嘅現象。咁咧，容許我咧開頭嘅時候咧，講一啲好基本嘅資料啦，即係好快咁、好略略咁講一講抑鬱症嘅特徵、佢嘅普遍性、佢嘅成因。咁兩啲其實喺網上面咧都好容易抄到㗎啦，簡單嚟咧去做一個嘅複習。抑鬱症係一個長期情緒低落、沮喪嘅現象，自我形象亦都非常嘅低落，好自卑嘅。對事情失去咗興趣，好容易喊，一係又瞓好多，一係又瞓唔到，一係食好多，一係食唔到，裏邊充滿咗罪惡感、絕望，甚至咧可能有自殺嘅傾向。咁咧程度可能有唔同嘅major depression 咧就好，哇成個人都唔想喐嘅，返唔到工，做唔到嘢嘅。咁有啲係 dysphonic 咧比較輕微啲咧，有一種成個人好似有一種嘅陰雲罩住，但係佢仍然生活到嘅喎，佢成年幾兩年咧都係帶住一個好陰沉嘅一種嘅色彩面孔生活。其實咧呢種嘅病嗰種嘅普遍性咧係點咧？世界衞生組織話俾我哋聽咧，呢個係世界第4大嘅疾病，同埋咧係隨住時間咧係越嚟越多人咧有呢個疾病。咁咧相信喺將來2020年嘅時候咧，呢個病會係僅次於冠心病，成為世界第2大嘅疾病。統計數字話咧，10個人裏邊咧就應該有一個抑鬱嘅。我哋今日當中有幾多個咧？咁當然係有呢個1/10裏邊咧，可能係包括咗係嚴重同埋輕度嘅。咁咧所以咧就可以係話一個好普遍嘅情況。啱啱講抑鬱症嘅成因係點樣樣啦？好多人想知道個原因嚇。咁咧今日咧我哋講咧就有啲生理同埋生化嘅原因嘅。譬如話食咗高血壓嘅藥，你缺少維他命 B6、B12，中過風之後啦，甲狀腺過低，老人痴呆等等嘅呢啲嘅生理嘅因素、生化因素令到人會有抑鬱嘅一啲嘅症狀。呢啲咧就留翻俾醫生講我哋今晚講，或者遺傳呢啲咧都留翻俾醫學界嘅去講。一個因素咧就係環境造成嘅，失業啦、失戀啦，你所愛嘅人你所敬愛嘅人、依靠嘅人離開咗你啦，工作唔順利啦，同家人嘅關係唔和睦啦，呢啲嘅因素會影響咗人情緒，會抑鬱。人點樣去回應你嘅性格點樣去回應，用咩方式去回應，會產生咗咧會有抑鬱嘅現象。呢啲好簡單咁講一講。不過咧，我想提翻大家咧係今日我哋所講嘅今天我哋唔能夠將所有抑鬱症嘅現象完全去講晒，因為太豐富、太複雜，同埋真係要診斷呢個病其實咧唔係咁簡單。我都請大家唔好淨係睇啲表面嘅症狀，因為同一個人抑鬱唔同嘅人抑鬱咧都有好唔同嘅原因，好唔同嘅呈現嘅現象，同埋佢背後底下潛意識因為我哋讀心理分析，我哋特別重視嘅潛意識裏邊下邊最底層發生緊啲咩嘢，可能係好唔同嘅每一個抑鬱嘅人。所以咧，我哋唔好係以偏概全，咗一個理論、兩個嘅睇法咧就去應用喺其他好多嗰啲身邊嘅朋友嗰度冇咁嘅。如果今晚嘅講座可以令到各位對呢個複雜嘅病有多啲嘅反思，同埋多啲嘅想像，多啲去聆聽呢個病俾你嘅信息，我相信咧已經去造成咗一個好好嘅影響，讓大家咧去對呢個病咧有一個尊重，因為咧每一個病心靈嘅病咧係裏邊有好豐富嘅信息，所以我就聆聽。我下邊咧會因為我受過心理分析嘅訓練，喺美國6年嘅時間咧就浸人喺呢個理論度。咁咧
用好簡短，用好我下邊咧用好用3個嘅分辨分析嘅理論咧，去講一講究竟 depression 應該淨係啲咩嘢，去刺激大家思想下。記住呢啲係理論啫，係有唔同嘅專家嘅理論，但係佢咧係只係講咗某一啲嘅現象。如果佢有幫到你去更加透析到呢個問題咧，我覺得已經好感恩。首先咧，我哋睇弗洛伊德呢個最早呢個心理分析師佢提到呢個嘅情況嘅時候，佢話咧其實抑鬱咧係同人嗰個損失佢喪失咗啲嘢係有關係嘅，失去咗所愛嘅人啦。佢點樣去面對佢所失去嘅嘢？呢個嘅反應咧就決定咗佢係冇抑鬱。嗱，一般人咧，佢失去咗啲好重要嘅嘢，譬如係一啲佢所愛嘅人，唔見咗一啲好重要嘅嘢嘅時候咧，佢會有哀傷嘅。哇！佢咧會喊一段好長嘅時間，冇心機有個哀傷嘅過程。咁慢慢隨住時間咧，佢將佢嘅愛、佢啲嘅精力咧轉移翻喺另一個對象嗰度，佢就慢慢會走翻出嚟。不過咧，應該嗰啲人就唔同，佢嘅反應同樣都係唔見咗佢所愛嘅人，但係佢反應係唔同。佢裏面多咗啲咩咧？就係多咗個自責、自我懲罰好憎自己嘅，甚至佢講嗰啲説話鬧自己嘅時候，你覺得哇，使唔使咁啊？我覺得喺佢個病人嘅裏邊，佢睇到呢啲嘅人，佢話咧，佢係好需要呢個關係。喺呢個關係裏邊咧，又唔容許你去表達不滿。你好重視呢個關係，呢個人對你好緊要，你愛佢，但係咧你要表達裏邊有啲唔滿意嘅時候，你又唔能夠表達得到。喺呢個又愛又恨嘅關係裏邊，當你所愛嘅人離開咗，可能係分手啦，可能係死亡。咁呢個人點面對咧？唔係個個係咁面對嘅喎。如果你係用認同嘅方式，我認同佢，係啦，佢好係啱㗎啦，佢最好係佢嘅，都係佢好。如果你用自責，係啦，我衰咯。搞到大家關係唔好咯，都係我搞到佢走咗，用呢種方式嚟保留呢個名存實亡嘅關係。結果呢啲人嗰種嘅傷痛係好耐都唔散。即係講緊我哋人處喺一個關係嘅裏邊，有啲關係其實已經冇咗㗎啦，冇名存實亡，但我哋仍然咧要藕斷絲連咁樣要 keep 住佢，用自責嘅方式，用認同佢好，我唔好。喺呢個過程裏邊好得意嘅，喺裏邊做緊呢啲嘅動作，佢就為咗唔想失去呢個關係。呢啲説話咧其實好深嘅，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我哋用好多時間去慢慢去搭真啲咁嘅嘢喺你裏邊去體會。呢個理論咧，俾我哋有好多反省，好多反省。就係話我哋要承認失去嘅，我哋需要經歷哀傷嘅。人生咧。係真係會有啲嘢咧，我哋所敬重嘅人敬愛嘅，我哋所愛嘅人係會離開我哋嘅，好朋友都會走嘅。要承認我冇咗啲人，好好咁喊一場去承認呢個事實。但係呢個係好痛苦嘅，因為你承認你失去所愛嘅人，你所愛嘅嘢嘅時候，其實好傷痛嘅。呢個人會陷入一種好深嘅空虛感嘅裏邊，空空洞洞一片，無所依靠，好得人驚嘅嗰種感覺。好多人咧寧願保持住嗰種好咁虛假嘅關係。我頭先講嗰種係用一種認同，用一種嘅責備自己。
咁你自己咧嗰個自我咧喺個過程裏邊咧，唔責備自己個自我 ego loss 自我喪失，為咗保存對方呢個嘅對象，等佢唔好走，其實已經冇咗㗎啦，你唔想失去，使自己唔使面對咧冇咗呢個人嗰種嘅空虛、可怕，嗰種嘅空洞、嗰種嘅失落。如果呢個時候人能夠放心放手，讓自己進入嗰種空洞無物嘅狀態，讓造物主成為你自己最終嘅依靠，嗰陣時人先至會體會到，原來嗰個空洞唔係真正嘅空，唔係一個真空。原來呢位上帝，呢位終極嘅實在 （ultimate reality） 係可以成為你嘅依靠。靠住呢份信心，將你嘅愛投放喺新嘅對象上面，重新上路，行出一條路出嚟。我記得倪柝聲咧曾經有首歌嘅歌詞，佢係咁寫，佢話：上帝你所收去嘅東西，你用你自己嚟代替。我相信佢寫到一啲係人失落裏邊深刻嘅經驗，而神呢位造物主係與人同在。好多個關係咧，親密關係裏邊咧係一定會有愛有恨，無論你幾愛嗰個人都好。而發怒係好自然，我諗翻耶穌都有發義怒嘅時候啊。一個基督化家庭甚至教會嘅生活，都應該係建立喺一種健康嘅關係裏邊。唔單止有愛嘅流露，亦都應該容許有不滿嘅表達。你唔容許憤怒、不滿去表達，呢個係抑鬱嘅溫床。維持穩定咧，唔會使呢個矛盾消失嘅，只係加深症。不過可能有啲父母就會反駁話：喂，如果子女可以表達不滿，咁佢唔抑鬱，我抑鬱㗎咯噃，點辦？其實如果你真係細心啲諗一諗咧，一個真正嘅溝通咧，係雙方都會轉化嘅，互相都會轉化。我做中山咧不斷過去80幾年咧，都係做緊對話嘅工作，甚至係宗教之間嘅對話。我哋有一個嘅認知，一個信念就係 dialogue transforms lives。對話係轉化生命，係互相嘅生命都會轉化。當宣教士嚟到一個歷史文化嘅空間去傳播嘅福音信仰嘅時候，福音嘅本質不變，但係宣教士會因為進入呢個文化同呢個文化互動接觸咧轉變。如果憤怒無處可出嘅時候，憤怒會轉向裏邊，槍口對內喺裏邊燃燒，就傷害自己。其實頭先呢段説話咧，足夠你咧反省一整天。因為第二個理論好快，可能大家咧即係要聽翻個錄音至得。因為讀就讀6年咧，你係咪一晚可以理解得到咧？Melanie Klein 另一個猶太人，佢講抑鬱嘅時候咧，佢想強調一樣嘢話，佢問一個問題：人係咪能夠面對現實，腳踏實地面對現實咁生活？原來人咧天生好細個咧就識得一種自我防衛嘅機制。點樣樣啊？都話你同我關係好，你對我好，我裏面覺得好舒服，我又覺得你好，你係好好嘅人，我又覺得裏邊咧我又自己又好，你又好，咁幾好。不過有陣時你唔一定對我好噶嘛。當你唔對我好嘅時候，你對我衰啲嘅時候，我裏邊覺得就好衰喎。我睇你衰，我裏邊又覺得自己衰喎。呢種嘅你同我之間嘅關係咧就好緊密嘅，咁好與唔好，衰同衰咁咧就
喺裏邊咧，嗰個人咧就經歷得到。一個小朋友，一個父母照顧佢嘅人，同佢親密嘅一個關係。如果佢覺得有啲唔好嘅感覺啊，冇好嘅俾奶佢食啊，幫佢換片啊，照顧佢嘅起居嘅時候，佢裏邊好多不滿，好多嘅怨恨嘅時候，或者人哋忽視咗佢對佢覺得佢好唔舒服嘅時候，佢裏邊有好多唔舒服嘅感覺積聚喺裏邊。呢個小朋友會點？大人都會就將呢啲感覺掟出去，唔好嘅嘢掟咗，佢用佢嘅想像力掟出去。呢個 technical 呢個 term 嘅 projection 掟咗出去，佢就活喺一個我而家係好，唔好嘅嘢抌咗去外邊嘅。我呢個環境係好嘅，我身邊啲人係好嘅，只係好嘅啫。唔好嘅抌咗出去，唔好嘅抌咗出去，我裏邊唔好嘅嘢都抌咗出去。嗱，呢一種嘅黑白二分法，我好，唔好嘅抌出去外邊。呢一種咧就係 paranoid schizoid position， 偏執分裂嘅位置，非黑即白。呢個人就會覺得好安全，唔需要面對咧人生裏面一啲唔好嘅感覺，唔好嘅都係嚟嘅。咁咧，所以耶穌話：你睇到人眼中有刺，睇唔到自己眼中有梁木。人會將唔好嘅抌咗出去，唔承認自己有，掟咗俾人。喺呢啲位置嘅人咧，個生活就覺得好安全、好簡單。我淨係同啲好人，淨係對我好嗰啲人一齊。唔好嗰啲人咧喺外邊㗎啦，喺教會外邊㗎，唔好同我一齊。到到成年嘅時候咧，甚至容許我咁講，有啲基督徒都願意活喺呢個嘅想像嘅空間，唔好嘅抌出去外邊，最好嘅都喺呢度，喺四面牆呢度咧，呢班人係最好最安全。至於都成年，可能我哋都用緊呢種方式，讓自己裏邊咧覺得舒服。成年人可以為到自己建立呢種嘅安全感。即使可能你覺得哇，好似好假喎，虛假嘅安全感，但係佢會喺呢個咁嘅位置咧，佢就唔會抑鬱，覺得舒服喎，係咪啊？唔好嘅都喺外邊啊嘛，我係最好嘅，基督徒全部係好人嚟嘅，外邊嗰啲係壞人嚟嘅。不過如果一個人要成長嘅話，佢始終係要面對現實。現實係真係有善有惡，關係裏邊咧既愛且恨。我嘅裏邊咧既是義人又係罪人。所以呢個人如果佢能夠由呢個偏執分裂嘅位置 paranoid schizoid position 去到呢個抑鬱嘅位置 depressive position， 佢係一個喺 Naomi Klein 嚟睇嚟，呢個係一個成熟嘅表現。Depression 唔係一定好嘅，係一個成熟嘅人嘅表現，因為佢能夠將生命當中嘅善、惡、美、醜、黑、白都擁抱。佢承認生命有呢啲嘅嘢，佢唔好逃避，靠住上帝嘅恩典去迎接世間種種嘅嘢。而佢又都睇到咧，克萊因佢睇到嘅人咧，時時都喺呢兩個嘅位置，兩個 position 可以來回咁樣走動㗎。你今日喺呢個比較成熟嘅位置，可能聽日你又想逃避一下，匿埋咗喺呢個偏執分裂嘅位置都唔定。呢啲嘅理論咧，都俾我哋有好多信仰啊、靈修學上面嘅講授。當個人能夠如實咁睇自己嘅美好同自己嘅醜陋，幾痛苦。不過聖經裏邊有應許就話：真理必叫你得兒子。
呢個講嘅真理唔單止係嗰個救恩嗰個真理，亦都係生命嘅真相。我哋睇到生命嘅真相嘅時候，就唔去再自我欺騙，讓自己、讓別人得以自由。保羅都喺哥林多後書咧提到話：依住神嘅意思憂愁，就生出沒有後悔嘅懊悔，以致得救。人要經歷呢啲嘅憂愁懊悔咧，先至可以咧改過自新。好中意睇保羅咧，佢喺哥林多後書6章會講一種好信仰上面一種好吊詭嘅經驗 ，paradoxical 嘅經驗，但好真嘅。保羅嘅真正佢話咩啊？佢話喺哥林多後書6章9至10節嗰度，似乎不為人所知，卻是人所共知；似乎要死，卻是活着的；似乎受責罰，卻是不致喪命的；似乎憂愁，卻是常常快樂的；似乎貧窮，卻是叫許多人富足的；似乎一無所有，卻是樣樣都有。保羅係真正一個擁抱生命、擁抱信仰，佢可以面對到生命呢種嘅吊詭、呢種矛盾性。係啊，生命有呢啲咁嘅嘢，係都唔死得㗎。係咩嘅力量叫到我哋可以擁抱生命嘅美同醜？我好相信就係當人經驗過愛係大過恨嘅時候，佢相信愛係大過恨嘅時候，佢有把握去擁抱呢一切，唔再活喺嗰個逃避現實嗰個嘅框框。好快咧，我去到第3個馬打連馬來咧，佢點樣睇呢啲關係？呢個咧就睇小朋友學行路啦，行路跌跌撞撞，慢慢行出去。呢個小孩子慢慢學識獨立，出去過自己嘅生活。喺呢個過程咧，原來好艱辛。父母俾佢嘅咩嘅態度，俾佢咩嘅面色就好緊要。佢一邊行，小朋友一邊行去嗰邊行嘅玩嘅時候咧，佢又怕跌倒，又怕迷失，成日擰轉頭望下媽咪喺咪度，或者翻嚟摸下媽咪，媽咪鼓勵下佢，再出去咧頂唔下嘅，充咗電又再出去。父母嘅態度能唔能夠無條件嘅支持同鼓勵，定係威嚇操縱，就決定咗以後佢係一個充滿自信、敢於冒險嘅人咧，定話佢係一個事事睇父母面色、畏首畏尾？